Total 50零萬就可以攞低珠海華發呢一套精裝嘅3房單位啊，唔係首期啊，係 Total 啊嚇，而且咧。我哋呢邊咧全屋帶精裝修嘅，現樓現證噶啦，唔需要擔心爛尾，而且景觀咧真係好靚，可以見到我哋遠處嘅山景啦，同埋小區嘅別墅景觀啦，同埋湖景啦。平時下面咧可以釣魚噶嚇，咁樣嘅環境裏面度假退休生活咧，絕對係一流啊嚇！咁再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啦嚇。咁休息區咧每個房間咧都係方方正正嘅嚇，實用率咧係相當高嘅。而且我哋小區咧係自帶成熟嘅一個商業體，同埋咧我哋小區咧有熱節嘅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嘅嚇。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嗱嗱聲聯繫阿 Lily 過嚟實地睇睇啦。而家現樓噶啦，中意邊一間揀邊一間，首期7萬蚊，月供1600蚊就可以輕鬆攞低啦。